唉，大雄啊，之前借俾你嗰本漫畫，我決定送俾你啦。吓，送俾我？可以好舒服咁喺屋企睇漫畫嘅日子已經完結，唉，以後都唔會再有啦。發生咩事啊？突然間冇晒心機。惡魔啊！惡魔好快就會嚟啦。就算係結婚都唔使咁誇張。唉，如果用豆掟佢可以令佢走嘅話，幾好咧。當本大爺為咗嚟緊嘅個人演唱會而日以繼夜練習唱歌嗰陣，媽媽竟然叫我唔好喺屋企裏面發出怪聲啊！咁啊，梗係啦。你講咩話？哎呀，咁啊真係太過分啦！胖虎嘅媽媽竟然唔知你唱歌咁好，真係可惜啦。哦，你一定會成為日本第一啊，唔係一定會成為世界第一嘅歌手。無論點，你一定要繼續練習啊！我嘅知心好友啊！係咁，跟住咧，佢冇地方練習，於是每一日都嚟我間房度練習。每一日練習嗰啲難聽嘅歌。我嘅知心好友，係咪發生咗啲咩傷心嘅事啊？係咁就用本大爺嘅歌聲去療愈啦！今日都繼續。咁落去嘅話，一定會出事啊！咁簡直係地獄嚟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小夫真係太可憐啦。但係點做好咧？老鼠啊！老鼠啊！唔係呢樣，都唔係呢樣，唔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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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呢樣啦！問你怕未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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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樣係咩嚟㗎？呢樣係驅鬼豆。中嘅對象瞬間轉移到外面，喺你面前消失㗎。哇，真係好似結婚嘅豆咁樣啊！大雄，既然你喺度，就幫我去買餸啦。嚇，而家燒豆腐同大葱，除此之外咧，今日係結婚，買埋炒豆啦。係嘅，豆嘅話隨便攞去啦。另外仲有就係幫我去買啲肉翻嚟啦。哦，哎呀，點會咁㗎？呢啲豆對物件都有效，梗係有效。係咁嘅話，算數啦，橫掂出咗嚟啦，我去買餸啦。喂，幫手買餸咁小事你就去啦？呢樣嘢好犀利呀！諗到啦，用佢嚟將胖虎，好主意喎！令胖虎嚟。係啊，你哋兩個都想聽本大爺唱歌啊！係啊，真係好想聽啊！好，今日就俾你哋聽到滿意為止啦。其實我已經已經咩啊，小夫？已經開心到不得了啦！都估到啦，係咁開始啦！好多謝我，哆啦 A 夢，快啲掟啦！多謝我，未係時候會俾佢發現㗎，我哋再忍多一陣啦。這張面孔。已經到咗極限啦！好啦，係機會啦！高世上，好嘢！施奇珍，注意熊貓度。哎呀！好嘢！幾時行咗出去外面嘅咧？你一邊唱一邊行出去我㗎，自己啊！果然真係天才嚟啊！一開始唱就咁投入，咩都唔記得晒啦。咪邊有咁犀利啊？咁講太誇張啦！出咗去唔好意思啊！今次我會好好咁喺舞台表達我嘅歌聲嘅。
重複好多次之後，應該會自己放棄啩。我叫做胖虎，我係小好啦，今次等我嚟頂啦！係個男子漢，歌聲最響亮，覆蓋太平洋。哦，原來係因為呢樣嘢。熱心幫你手，下次俾我試下掟呢粒豆啊！好啊！天才翻嚟啦！繼續療癒我嘅心靈啦！唔好意思啊，做人夠義氣。呢粒係咩嚟㗎？係咁，我終於明白啦。唔係啊，係哆啦 A 夢叫我用粒豆掟你㗎。吓，明明係你自己話俾你試下㗎喎。但係一開始係哆啦 A 夢你掟㗎喎。點可以咁樣講㗎？收聲啊！係咁，等我一次過好好教訓你哋啦。出去外面啊！出去外面啊！出去外面啊！今日咁好太陽，攞啲被出嚟曬下啦。哎呀，小夫真係好醒目喎！你走啊！你班衰人！你哋匿埋都冇用㗎啦！係喎，用佢就出到去啦。係啊，冇錯，用佢啦！快啲啦！好啦，跟住就到。快啲俾呢樣嘢我！係。快啲啦，掟佢啦！啲豆係哆啦 A 夢豆，我冇啊！小夫啊，你知唔知專程喺法國運過嚟嗰條蝦蘿蔔放喺邊啊？哎呀，打攪晒啦！快走啊！我哋而家點算啊？係鐵棍啊！可以原諒，等我教訓你哋。哆啦 A 夢，之後就交俾我啦。出去外面！出去外面！出去外面！冇用嘅。完全冇用。因為喺外面，所以叫出去外面冇用啊！救我哋啊！哎呀，呢啲發生咩事啊？可唔可以幫我攞啲衫褲過嚟啊？我明啦，驅鬼豆將佢由啲衫褲度趕咗出去外面，所以搞成咁啊！